Carmen，歡迎嚟到 channel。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去邊咧？就喺澳門嘅3日2夜小 trip 啦。咁今次嘅話咧，就究竟會住咩酒店？去邊度玩？去邊度食嘢？同埋 room tour 一下俾大家睇嘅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已經坐緊車過去㗎啦。咁今次就係點到點啦，就唔使轉車啊、落車啊咁樣。咁到咗啦，耶！係我熟悉嘅香味啊，我新袋。咁我已經嚟到啦。咁呢間咧就係第一間啦。今次咧都係會分咗2間酒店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有2間嘅 room tour 啦。咁呢間就係銀河嘅悦榕莊，見唔見到好似喺個鳥巢度，好靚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等齊人之後，我哋就會去官也街嗰邊食葡國菜啦。好，咁咧我哋而家行緊去啦，因為我哋喺頭先喺悦榕莊嗰邊，我哋要行翻官也街，其實好快嘅啫，但係咧就都要行啦。咁咧我哋而家行得好快，我哋 book 咗台嘅，所以我哋唔可以遲。Let's go！係烤腸啊，係好似好好食咁。佢呢個係正宗嘅葡國菜啦，咁我哋就一齊期待下究竟好唔好食啦。呢就係龍蝦湯啦。咁佢每一個都會自己倒上去嘅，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噶。得啦，頭先買咗杯嘢飲啦，跟住咧就有 Tights 嘅應援啦。咁啊，原來佢聽日咧嚟澳門開演唱會啦，跟住我亦都買咗杯檸檬茶。好，我啱啱咧已經攞咗飛，因為咧點解咧？聽日咧其實我會等咗超耐嘅 Hannah 演唱會啦。咁咧聽日就會都喺銀河睇啦，就係 G Box 度睇啦，好近嗰間酒店，真係好開心。今次其實係純粹本身嚟話澳門啦，跟住之後點知佢就官宣咗，所以真係好開心。所以今次就睇啦，決定就睇啦嚟澳門。咁就唔知感覺點，就係聽日嘅行程啦。咁咧我哋而家就繼續周圍行下先啦。哇！我哋嚟到啦，呢個係來佛士啦，有位坐。咁我哋而家就 check in，而家3點零鐘啦，噔噔，幾靚。我哋嚟到啦，呢個係來佛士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入去 room tour 啦。好，咁我哋嚟到第2間酒店就係來佛士啦。咁呢間都係銀河間酒店。咁因為今次打通咗間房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度就係張雙人床啦。一入到嚟，跟住之後咧就有電視啦、梳妝台，有個衣櫃，跟住呢度就係個廁所。咁佢呢度入邊咧就有浴缸啦，都係圓形浴缸。咁咧就直情個沙發係啦，個沙發都喺度嘅，跟住咧就有個馬桶。OK， 跟住佢呢個好靚，我覺得透明超靚啦。OK，跟住就呢啲係咩嚟㗎？睇下先，我未開過。OK， 風筒啦，點解會有個遙控掣嘅？仲有啲呢啲嘢啦，跟住就塊鏡啦。OK， 跟住咧就出到嚟個廳嘅位置，咁咧呢度就有啲生果啦，跟住咧有一袋嘅水啦，係佢夜晚就會俾噶。呢度係門口啦。OK， 跟住咧呢度就係雪櫃，呢個雪櫃咧係彎形嘅雪櫃啦。等等，係啦，跟住呢度就有啲嘅茶包，係呢度唔係杯嚟嘅呢度，跟住咧呢度就有啲嘅呢個係茶包咯。哇，咁重咧，我唔係，哈哈，我餐具，我碟嚇，咁啲茶包 ，OK， 應該係我記得喺呢度㗎，點解？喺度，得啦，跟住呢度就有啲調酒嘅嘢，I think
跟住2幅畫啦，然之後係通去另一間房嘅。另外呢度就有一張紅色嘅 sofa， 係啦，跟住係我個袋啦，哈哈，就係咁啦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個景，呢個 room tour 就完啦。我哋入到嚟羽絨裝嘅，我哋參觀咗個廁所先啦。咁呢度有個大嘅浴缸啦，咁木製嘅 high 鏡 scan。咁我今晚唔係喺度住啦，就喺另一間陣間同大家 room tour。兩個洗手盤啦，哇！呢個紅色幾好睇喎。哦，有漱口水，我好中意呢隻超好用嘅漱口水。OK， 跟住咧呢度咧係通去衣帽間嘅，係啦。跟住咧毛巾啦，呢度就係個浴缸啦。好，係咪 OK？ 好，入面就咁樣啦。喂，有冇花灑？我其實咧想講咧，我哋今晚先講，因為其實有好多嘢喺呢度發生嘅。咁咧就呢個咩風筒啦、梳啦，我想你整冧佢。跟住咧驚全身鏡，今日 OOTD。跟住呢個就係廁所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跟住出到去咧，呢個就係一張嘅大床啦。佢仲係超好咧，係有一個呢個餸嘅，就係晚霜同埋潔面魚啦。跟住嗰度咧就有一個嘅坐 sofa，I think。好，跟住而家咧就嚟到有咖啡機啦，有一塊鏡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有啲茶啦，即係呢度咧係要收錢嘅紅酒，跟住咧係咁嚟嘅，嗰度有熱水壺啦，然之後呢度就係書台嘅話就有啲紙啊，OK 電話啦，然之後咧呢個係地氈 ，OK，and then 呢度就有奇異果啦。有2部電視，我唔 get 點解咯。But yeah，OK，跟住呢度係通嘅，呢度有條路係通嘅。呢張嘢好舒服，超舒服啦。即係有張超大嘅 sofa，就係咁啦。咁今次食嘅 dinner buffet 咧就係喺銀河嘅名廚都會啦，而最近嘅酒店咧就係 Ritz-Carlton 啦。入邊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選擇，無論係食素啦，定係中意海鮮嘅都一樣啱，而且唔算多人，時間上咧可以食好耐，唔會趕你走。今次咧就完全自費嘅，就想推薦下俾大家啦。仲有得支雪糕，甜品種類仲有好多添。夜飲嘅話咧都好多種類㗎，同埋沖起嚟咧真係幾好飲。仲有朱古力，一定推薦俾大家飲啊！咁今次 Day 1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就 Day 2同埋 Day 3見啦，拜拜！